學仔或者社區人士可以透過車裡面嘅一啲資訊咧，去提升精神健康素養。另外，今次我哋嘅活動咧都參考咗動漫嘅一啲元素嘅喎。咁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係我哋嘅故事嘅主角啦。希望我哋能夠咧揾到自己嘅信念，同埋咧揾到我哋嘅必殺技，然後咧成就心靈解鎖嘅你。咁我見到呢個活動咧有好多嘅唔同嘅互動環節啦，咁亦都俾我哋中一嘅同學仔可能去認識下新環境啊，或者係可以了解多啲自己嘅情緒。我覺得係近同學仔日常生活接觸嘅事物嘅，而且我見佢哋都比較投入，咁就唔係淨係純剪版，好似有啲角色代入咧，我諗佢哋會覺得新奇有趣一啲嘅。因為呢架車附近都有好多唔同關於一啲情緒健康嘅知識啦。咁啱啱開學咧，可能都學業壓力比較大啦。但我都知道咧，其實有好多嘢咧都可以從正面嘅方向去諗啦。同埋周圍都有啲打氣嘅卡啦，咁睇到咧都係充滿啲正能量嘅。介紹咗一啲常見精神病嘅症狀，同埋點樣去鼓勵佢哋咧。咁我更加了解咗點樣可以盡我哋少少嘅一份力去打氣，為佢哋打氣同埋鼓勵佢哋。因為呢架車啦係以呢個遊戲做主題啦，即係令到沉悶或者健康情緒知識啦，就會變得係有趣同生動嘅。所以咧，其實我覺得上咗呢架車係好容易令到同學可以知道翻情緒係咩回事，同埋係一個即係有互動性。同埋好多都見到係即係用咗啲好唔同嘅事物啦，譬如一啲焦慮症啊，佢就會用一啲黃蜂咁樣表示啦，就好具體化咁樣同我哋講咗咩係焦慮症啊，或者我哋有壓力嘅時候要點樣去處理。咁同埋我都見到好多好唔同嘅標語啊，或者同學會寫低佢哋面對壓力會點樣做啦。咁我都會從中去學習嘅。佢哋處理啲難關啊、困難嘅，其實我覺得呢啲係好事嚟嘅，即係有時佢哋就要學識時遇到問題、遇到困難，其實就可以透過呢啲活動學到解難咯。佈置嗰啲動漫啊嗰啲，其實好吸引佢哋啊，佢哋都好想走埋嚟去睇下，甚至我見到啲同學就攞咗啲道具啊去影相。比較常見就係大家都掛住讀書啦，就好壓力大咁樣。咁我希望佢哋見到呢架車上面嘅，其實都冇人拎住本書嘅喎，即係拎住自己想做嘅嘢，就做得咁開心喎。咁我希望可以咁樣鼓勵到佢哋，都同佢哋一樣去發掘自己想做嘅。我曾經喺好低潮嘅時候，我就畫咗好多畫，然之後我身邊嘅人都睇到佢好唔開心啊！我覺得創作有好多種嘅，咁我揀咗藝術係因為我語文唔好，可以用圖像嚟講出我嘅心聲咯。我覺得要揾到一個真係可以講出自己心聲嘅媒介係一個好重要嘅事咯。我聽佢喺屋企講話幫 YMCA 度做一個設計，佢喺屋企好努力。咁成品出咗啦，我都想出嚟睇下實物同埋支持你。作為家長，有時支持呢樣嘢咧，就唔係攞口講㗎咯，好多時要用行動啊。先祝大家呢個開學順利啦！咁無論係老師同學咧，都要多啲照顧自己嘅身心健康，就有時間就多啲去做一啲令自己放鬆嘅事情。開學啦，家長們平常心啦，老師們多謝你哋。咁同學仔最緊要就係放鬆心情、聆聽同埋陪伴咯，係。咁如果萬一真係覺得件事係嚴重嘅，要尋求協助。